Hello，Bonjour，你好，Annyeonghaseyo。呢度有位荷里士啊，咁歡迎翻到嚟另外一集嘅 Blast Off。咁上一集啦，我就得大咗嘅，得咗兩樣嘢。咁第一樣咧就係呢個 Blacksmith Anvil 咧，原來要有啲 XP 喺我哋嗰個身上面咧，先可以起到佢嘅作用嘅。咁不如好快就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啦。同埋有另外一位觀眾咧，阿 Lam 咧，佢都講過就話。呢個 Blacksmith Anvil 咧喺用嗰陣時一定要逐下咁撳落去。如果你一直 hold 住個 mouse 咧，係唔會有效果嘅。咁都好多謝你話翻俾我知啦，因為我上次的確係撳住落去嘅，得咗啦。咁咧我哋而家試下睇下呢個 Blacksmith Anvil work 唔 work 啦。咁咧睇嚟佢就成功咗啦。咁我哋只要揼足15下咧，佢就會俾咗呢啲佢就會俾咗呢啲雪嘅碎片我哋噶啦。咁我哋就要將呢個雪嘅碎片咧，同埋呢一個空嘅玻璃樽就結合，跟住就放落去呢一個 vat 嗰度，係啦，放落去，咁佢就會有啲呢啲 particle 啦。咁我哋等佢一陣咧，佢就會變成呢一種喺呢度呢一種咧新鮮嘅水噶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啦，另外一樣得咗嘅嘢就係上次咧，明係咁咧喺 off camera 嗰陣時咧，即係有咗鏡頭以外嘅時間咧，就冇留意住呢一個壓力啊，咁所以佢呢個壓縮機咧就爆炸，係啦，而家呢個嘢用唔到噶啦，咁我遲啲先會修復翻佢啦。咁咧，但係講翻呢個嘢，咁呢個嘢咧，我上次就唔記得咗咧，原來我冇放到嗰兩粒最重要嘅珍珠落去，咁因為材料唔夠啦，咁佢梗係唔會做到嘢啦。係啦，咁咧，但係我哋嘅呢啲 Eyes of Galgador 咧已經整咗出嚟噶啦，咁所以我哋今集咧就會試下睇下可唔可以整到呢一種 Galgador 嘅呢個咩碎片，跟住再將呢啲碎片咧就結合成呢一啲大啲嘅碎片，再將啲大啲嘅碎片咧就變成睇下先啊，就變成呢一種嘅鑄塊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咧，如果你想整呢一種細嘅碎片要啲乜嘢先？咁我哋就需要咧3塊啲綠寶石啦，3塊金啦，一隻呢啲 Eyes of Galgador 同埋2塊啲 Stabilized Metal 嘅。咁呢啲 Stabilized 嘅 Metal 點整咧？就係幾塊呢啲鐵啦，跟住3塊呢啲 Reinforced Hardener 同埋一個呢啲 Harden Mesh 嘅。Harden Mesh 點整啊？就係4塊呢一啲Reinforced 嘅 Hardener 加5塊呢一啲嘅鐵欄。咁呢一啲 Refined Hardener 係點整嘅咧？就係將一啲 raw 嘅 hardener 就燒成呢個，哇煩到嘔電啊！因為我唔逐個解釋俾你聽啦，等我好快咧準備咗少少呢一啲嘅材料之後咧，就同大家一齊 craft 呢啲 Galgador 嘅碎片出嚟。咁等我一陣。好啦，咁我哋終於就可以開始少少 crafting 啦，都用咗我少少時間嘅。咁咧，我哋首先就要整咗呢一啲 stabilized metal 先嘅。咁我已經準備好咗少少鐵啦，呢兩個 harden mesh 啦，呢一個 harden mesh 同埋幾塊呢啲 refined hardener 啦。咁我哋應該就可以製作到呢一啲嘅 stabilized metal 出嚟。不如整晒佢都唔爭在啦，係咪？咁咧跟住就要一啲綠寶石啦，同埋一啲金嘅。咁我已經準備好咗喺度啦，就整4塊出嚟。哇！都用咗我超多資源啦。咁最後我哋仲要做啲乜嘢話？就要將4塊呢啲 Galgador 就結合，跟住然後再將佢放到呢個火爐入邊燒。我有冇啲煤放咗喺四周啊？有啲木炭喺度。咁我俾少少時間佢，當佢煮熟咗之後咧，水滾啦，我就會 resume 翻呢個 video。好啦，咁睇翻我哋本書咧，我哋呢個整 Galgador 嘅任務咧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咁我哋可以得到另外5塊嘅呢啲 Galgador 咩 Galgadorian Model。Thank you。哇，因為呢啲嘢真係好難整，真係好難整。大家有機會咧，哇，垃圾缸嚟嘅呢個。唔好呢啲放喺第二個箱嗰度。大家有機會嘅話，一定要試下玩呢個 mod pack，絕對值得玩嘅。雖然佢而家有好多奇怪嘅嗰啲 bug 啊，跟住又有啲。即係有啲地方會令人唔滿意啦，但係整體嚟講嘅話，都係一個相當好玩嘅一個 pack 嚟嘅。我而家飲唔到水嘅，點解？係啦，咁飲水嗰度咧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bug 嚟嘅。你一定要肚餓先可以飲水，咁唔係好 make sense 噶啦，不過算啦。咁亦都有人投訴就話咧，因為我肚餓，即係我口渴到死嗰陣時都未肚餓咧，咁所以結果就。明明有水喺眼前都飲唔到，係啦，我終於肚餓啦咁。但係咧呢啲水就唔會補翻你嗰個飢餓值嘅，咁大家可以放心飲多幾支啦。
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呢，我哋喺幾集之前呢，就成功咁樣得到一個睇下先啊，係啦，閃光蒸汽機啊，係咪咁樣譯㗎？我始終都覺得奇嚟咁。咁咧，所以我哋今日呢，不如就睇下可唔可以成功咁呢，將佢成個嘅機器嘅運作呢，即係成個蒸汽製造嘅過程自動化啦。咁我哋不如就喺呢一個位呢，就放低我哋呢一部蒸汽機，咁咧當我哋即係放咗八個方塊上去嗰陣時咧，佢就會自動變成呢一個 multi-block 嘅 structure 噶啦。咁同之前嗰部舊版蒸汽機或者廢版蒸汽機一樣啦，我哋都需要咧向佢提供一個水源，亦都要提供一個燃料咧去俾佢先可以運作到嘅。我哋不如好快啦，就睇一睇我哋可以點樣提供一啲水源俾佢啦。咁如果冇記錯嘅話咧，Mariculture 嗰度咧應該就係一個叫 sluice 嘅嘢嘅。咁呢個 sluice 咧，佢就可以將一啲流動緊嘅水咧，就變成一啲水嘅方塊。咁我哋不如咧就着手睇下可唔可以整呢嚿嘢先。我哋就需要少少嘅呢啲aluminum 或者 aluminium 係啦。咁同埋都需要一啲頭先嘅鐵欄啦。咁我哋不如喺呢個工作台嗰度放低我哋已經揾到嗰啲嘢先。我個鐵欄又抌咗喺邊啊？喺呢度。呢度放低佢，係咪咁樣放啊？亦都需要一個呢啲iron construction block， 咁我應該有啲 iron 就放咗喺度，跟住有啲玻璃就放咗喺睇下先，係有啲玻璃就放咗喺度。我都係靠撞彩嘅，我唔係好肯定我自己啲嘢放咗喺邊度。係啊，跟住我哋個 iron construction block 就整完啦，咁就放喺呢度。咁亦都需要兩個 iron wheel 嘅，就係兩塊呢啲木板啦，加多幾塊鐵嘅啫，就要8塊呢啲鐵嘅。我哋整埋呢兩個 iron wheel 先。咦，原來佢每一次可以整到3個。喂，佢啱啱俾咗本書，大家見唔見到本書又消失咗？去咗邊啊？去咗邊啊？點解會咁樣㗎？算啦，我遲啲先揾佢。咁我哋將多餘嘅資源咧就放翻埋去呢個位先。你就將呢兩個 iron wheel 咧就放喺呢度。呢啲是但就劈落一個位先。遲啲都係揾唔翻噶啦，又要再整過。咁最後咧，我哋都需要一個呢啲漏斗嘅。哎呀，我啱啱先將所有鐵放晒去，你就話要漏斗啦，搞嘅。咁咧，我哋要整漏斗就要整一個箱啦。咁一個箱大家都知道點整啦，所以咁無謂等我去講咁多廢話。最後就將呢個漏斗咧放喺呢度個頂，咁我就可以整咗4個 sluice 出嚟噶啦。咁其實啦，呢部自動製水機咧，佢嘅原理即係佢嘅試作版本咧，就同呢一部機基本上係一樣嘅。咁呢度就有一個流動，有一個水嘅方法啦。呢條水就會流落去，跟住然後呢一個 sluice 咧就會收集到呢度啲水，然後就放到呢個缸嗰度。我哋咧。咁無謂叫大家喺度望住我起嘢啦，我好快咧完成咗呢度成部機之後咧，先至嚟搵翻大家一齊做下一樣嘢。咁咧而家呢部機咧就開始自動喺呢個水缸嗰度咧抽啲水出嚟，然後放入呢部機入邊啊。咁燃料嗰方面啦，我遲啲再睇下有冇第二啲更加好嘅方法，除咗用個漏斗之外嘅方法咧，睇下去輸入一啲燃料落去。咁而家呢個時間，我哋暫時就放住，即係手動咁放住啲燃料落去先。咁點解我會將呢部蒸汽機放喺呢一度呢？其實呢，就係因為我想整呢一部機器呢一個蒸汽錘。咁其實呢個蒸汽錘啦，就要同一個 anvil 咧，即係嗰啲鍛造台一齊運作嘅。咁佢嘅好處就係唔使用任何 XP 呢，都可以修復一啲物品。咁係有少少好似錯 cheat 咁嘅，但係既然作者俾我哋去咁樣做，咁點解何樂而不為呢？我哋需要一個鐵嘅方塊，咁我哋好快整咗呢個鐵嘅方塊出嚟先，跟住然後咁樣放，將兩個鐵嘅柱塊咁樣放，然後就將兩個啲黃銅板呢咁樣擺。咁我哋亦都需要一啲嘅蒸汽管道，我會想像我哋需要啲蒸汽嘅管道啦。咁咧就要將呢一部機咧，不如我哋放一個方塊喺下邊支撐住佢先，跟住然後就好難做啊！點樣搞咧？
暫時放住呢個方法喺度先啦，因為我唔清楚究竟呢一個黃台，即係呢一個錘仔係點樣運作嘅，咁我試一試啊，咁睇嚟咧，而家咁樣就啱啦。咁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即刻整一個鍛造台出嚟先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一個鍛造台就要31塊鐵咧嘅鑄塊先可以整到出嚟嘅。我哋就需要3塊呢啲鐵嘅方塊，加4塊呢啲鐵嘅鑄塊咧，就可以整到個新嘅鍛造台出嚟噶啦。咁我哋就將呢個鍛造台咧放喺呢度，咁然後睇下有冇啲乜嘢工具可以俾佢修復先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，我應該就有啲工具咧係用過幾次嘅，包括咗呢一個鑽石做嘅錘仔啦。咁我就放一啲燃料落去，放喺呢度，係啦，咁樣先啊。跟住就將呢個放喺呢度。點樣放上去話？哦，咩事啊？哦，神啊，神技咩料啊？因為俾少少時間我睇一睇究竟發生咩事之後咧，我先再 resume 翻呢個 video。係啦，咁望住呢個嘢喺度旋轉真係好鬼死搞笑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我哋應該就要另外放一塊呢啲鑽石入去，咁睇下佢會唔會做嘢先。啊哈！咁佢就會開始喺度揼呢個 BB 噶啦。我希望啲蒸汽唔好谷咁多啊！陣間谷爆個蒸汽機，我打爆你嘅啫。咁咧佢就會需要啲時間，呢度亦都顯示咗佢會需要啲時間咧，先可以將呢一個鑽石嘅錘仔修復翻嘅。咁我俾少少時間佢啦，當佢修復差唔多到修復嗰陣時咧，算啦，不如唔好啦，我去做住第二啲嘢啦。咁啊，等佢自己慢慢搞啦吓。好啦，咁咧大家應該都知道荷里士我咧係有幾咁中意 Botania 呢個 mod。咁因為佢俾到好多新鮮感我啦，我以前一直玩開嘅，即係例如係 ICBM 啊，或者係 Industrial Craft 啊，嗰啲全部都係比較科技向嘅一啲 mod 嚟嘅。咁魔法咧唔係冇玩嘅 ，Formcraft 啊、Ars Magica 2啊都有玩過嘅，但係 Botania 咧，哇！邊個爆炸？哦！咁俾我好快處理下呢個問題先，我再講翻頭先想講嘅嘢啊。Hells Blazes！ 咁咧頭先咁俾佢爆發咧，我搞到我完全唔記得我而家想講啲乜嘢啦。Stupid idiot！ 做乜爆嘅？咁我哋直接跳落去呢一座塔嘅嗰個計劃嗰度啦。咁其實喺呢座塔我打算起大概3層度嘅，每一層咧就會有4塊呢啲咁樣嘅草地啦。外圍呢啲草地咧，我一開始係諗住將成個呢度嘅 Botania 嘅底層咧，即係 Botania Tower 嘅底層咧都變晒做草地。但係最後咧我決定咗唔敢做啦，因為我有第二啲嘅設計咧，我覺得會更加好嘅。咁講翻轉頭啦，就會起3層，咁每一層咧就會有4塊呢啲咁樣嘅草地，4×4嘅草地，咁咧就會放滿晒嗰啲 Endo Flame 嘅。咁咧佢哋製造出嚟嘅 mana 咧就會射向呢個用 Hardened Clay 標示咗嘅，第時會轉做一個 mana spreader 嘅一個地方啦。咁再由呢個 mana spreader 咧就射向每一層中間嘅呢個 mana pool。咁比較高嗰啲層數，即係二樓同3樓咧，呢個1樓啦，2樓同3樓咧 mana pool 下邊就會有另外一個 mana spreader 嘅，就將呢個 mana pool 入邊嘅內容咧就射向去下邊嗰層。咁最後咧，所有嘅 mana 就會集中晒喺呢一度噶啦，係咪好有計劃咧？咁咧，另外啦，你哋會問，你哋應該會話，喂，大佬，你而家先得塊平地，叫乜做 tower 啊？你係咪搞 gag 啊？你係咪傻噶？咁其實咧，最主要係因為我想 show 一個好型嘅呢個 open blocks 嘅 building guide 俾大家睇嘅。咁當我哋俾一個紅石信號佢噶，佢就會即係生產呢啲，唔係，會投射呢啲幻影出嚟。咁就教你點樣先可以做到喺 Minecraft 入面整一個圓柱體出嚟。咁對我呢一種建築 derp 咧係非常之有用嘅。好啦，咁我估今日咧我應該冇咩特別嘢可以再 show 俾大家睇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下集翻嚟先至繼續 Blast Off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